即係或者但係你想嗌佢咩？阿玲，聽落好似係啲又不是80年代嘅一啲女主角咯咁樣，阿玲咁樣，阿玲啊，過嚟啊！我有啲嘢要同你講啊！你知唔知你二表哥個三舅父佢有份身家收埋咗喺你三姨婆個二表弟嗰度啊，個屋企嗰個地下度啊，係，但我都唔知喺邊啊，阿玲，所以咧你咧就要幫我去揾下啦，係啊，咁樣做到嗰啲以前嗰啲香港劇嗰啲口音咁樣，嗰啲腔調咁樣。唔好啊，阿玲好驚，阿玲啊，做咩好驚？做咩機啊？你又話機？哦，cam，點解機啊？好唔機啊？但係唔係阿玲啊？咁樣唔機係阿玲，呢個真係機啊！阿玲咁樣，但係所以咁樣叫大家 Helen。請 Len、Momona、子麻、Jeffy、所以 yeah， 咁樣先叫基，OK 咁樣叫咩咁樣？叫阿玲叫到好似 Darling 咁樣，係Darling。Hold my hand, nothing be subject to holiday. But right now you can save £50 per person. That's £200 for a family of 4.